老劉，喂，哇，魚喎，堅嘢留意嚟嘅，今晚件堅嘢，今日嘅全部都新衫新褲啦。褲都新嘅咩？係啊，38蚊條褲，18蚊件衫，66蚊全身。佢着新衫整咩餸好好嘅咯？嗱，你睇整咩餸啊？咦，黃魚喎，啊，新鮮鵝掌翼，鵝下巴，鵝下巴，鵝三寶。今晚呢就整個沙姜焗鵝掌翼，哇，咁美味！煎黃魚，揾個菜檔就係咁啦。好，切啲鵝掌先。上次整那個鮑魚炆鵝掌翼又好好食。嗱，呢個誒整掌翼嘅啊，全部蒜頭、乾葱頭、青紅辣椒、小米辣、拍拍沙姜。哇！今晚咁大膽用2隻小米辣啊！唔係好多嘅，個辣椒切圈就得啦。咁就得啦，誒，好啊，睇緊未？睇俾啲數字先。執兩個沙姜落去，入晒味嘅。黐雪滾下，走出去睇電視又要滾好耐㗎。滾佢，等佢諗先啦。好，起叉得噶啦。不知不覺係咁易出水嘅啫嚇。滾15分鐘。好啦，即係出水之餘，順便煲埋冧佢。都唔係波冧嘅，原來係咁出水嘅啫。因為你哋呢幾咧湯鵝人知啊，全部用呢個蠟啊。哦，血霧啊啲嘅。全部啲嘅蠟，佢啲嘅炒冇之後一亂就出晒你嘅用啲蠟青啊！地蠟，蠟青唔準用啊。哦，換到好似你咁出菜嗰啲就個衞生方面就咁夠噶啦嚇。好啦，底味啊少不了鬼雞味啊，少生抽，好，少少糖，少量芡，胡椒粉。啊，你呢個沙姜醬啊。老演員沙姜醬啊！啊，哇！篤落隻手啊啲骨。我老嘅，咦，香噴唔知啊，讀少少攞抽去啊。攞抽係咁香嘅，掂味嘅啫，睇住個篤啊我。跳石。係啊。好似啲涼拌咁啊！依家係啊，整到咁就得啦。好香啊啲沙姜醬。梗係啦。睇見啦，好味喎。好，開始講。好，開火。少少油。準備就水。低嚿肥豬肉先。哇，好熱啦已經。整定個豬油喺度。好，我買沙姜我料嘅嚇。蒜頭啊，咁香啊聞聞我啫。冇法子咁香啊嘛。正啊呢個料豆。開始沙姜焗啦，料嘅先。啊，呢個嘅正到你媽都唔認得，俾多少臭味。即係以白煙，即係整咩辣椒啊！即係喺個餐咁樣煎佢。唉，我講係啊，佢亦有呢個講嘅感覺啊，即都燶燶地咁嘅練啊嘛。咁樣先香食落嚇。係啊，咦，落埋啲嘅落去啊，落啲幾粒嘅，冚過，收埋好嘅啦。即係就咁樣炆啊 ，OK 㗎啦。係啊，咁焗就得㗎啦。但係個焗有幾耐咧？你而家講埋60分鐘啦，中途要料佢嘅。好。要料啊，咁係燶啊！即係焗佢2-3分鐘，還是料，總共10分鐘。係啊，越嚟越香咯喎！梗係啦，喺度1點火焗10分鐘。係啊，你而家咁個餐夠興啊嘛。係。好，咦，呢餐幾靚嘢啦！片中呢度喂，沙姜焗掌嚟啦！哇，香到冇朋友啊！今晚係咁餸，開飯啦嚇！最近剪片啊，攰到踎嘴，整翻支靚嘢放鬆下先。晴天呢就係要雪凍嚟飲。呢隻嘅好啊，裏邊有草本精華喺度啊，飲起身啊相對比較溫和嘅你啲嘅，唉飲翻杯補補身先，嚟飲杯啊！清楚，啲寒氣即刻唰一聲走晒。用手揸住食，咪理佢。冇錯，睇見得正威。整隻嘅先，乜都假。係呀，請你哋識接噏。啊，咁夠冧先。夠再冧啊！燶喐嘅沙姜味。香香啊！正嘅咧，喺邊買啲嘢。啊，好啱襯喎！發現沙姜同轉嘅嚇。啊，梗係啊。一人一條係咪？一條啊！嗱，黃魚你哋食啦，太多骨啦，我覺得都要黃魚。好嚟好，好嚟好。我覺得鵝掌翼最好食就係呢一嚿尖尖。哇，香。又香又入味。啊，呢個仲好食過上次一個咩啊鮑魚汁炆鵝掌翼啊，即係沙姜味好似咧。上次個炆又濕，因為喺度乾啊。啊，啲下巴好味咗喂。真係好乾香，應該可以想像到佢係咩味道啊！沙姜係好適合乾鍋嘅。